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卓爾地產嘅 channel，我係 Helly。咁我哋今日嚟到珠海呢邊嘅主城區啦。咁準確嚟講咧，係新香洲呢邊嘅核心地段啦。咁大家都有了解嘅話，知道香山湖呢邊核心片區都被大家稱作為富人區嘅。咁其實準確嚟講咧，呢一個項目咧就位於我哋嘅一個邊界啦。咁大家都話啦，核心地段佢嘅房價啦，肯定會非常之貴啦。咁其實事實上又係咁嘅。但如果話我哋將佢分成3個圈咧，咁中心地段咧，佢嘅均價可以去到4萬蚊左右啦。咁如果去到第2個圈咧，咁就真係差唔多係3萬到3萬8左右啦。咁我哋今日呢一個項目就位於第3個圈啦，佢呢一個範圍咧，佢都係2萬蚊嘅均價啦，或者係以內啦。咁而家嘅特價單位咧，去到1萬8到1萬9嘅。咁我哋今日嚟睇下，咁佢嘅周邊嘅一啲配套啦。咁其實我哋5分鐘咧可以去到一個澳園廣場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？咁如果有所了解嘅咧，我哋旁邊咧有一個北理工大學啦，咁平時好多學生咧都會去呢一個澳園廣場嘅，咁亦都係5分鐘嘅路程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三澳會員店啦。咁我哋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真正嘅主城區啦。咁呢邊位於一個新香洲嘅地帶啦。咁呢邊咧可能我講一個地方，大家就會比較清楚啦。3K 呢邊嘅一個格力集團嘅總部咧就喺度啦。其實可以睇到呢一個咧就可以見到好清楚啦。咁呢一個圈咧就係一個我哋嘅一個配套嘅範圍啦，可以望到佢嘅周邊嘅配套咧非常之多嘅。咁有3甲醫院啦，咁可以被我哋譽為嘅咧就係香山湖公園，佢嘅周邊咧係珠海公園嘅一個天花板嚟嘅。咁我哋去周邊嘅好多學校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同埋好多嘅廣場啦，天虹廣場啊、前山市場啊，都係非常之旺嘅一個地帶嚟嘅。咁我哋交通咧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10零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明珠站啦，同埋嚟旅遊咧，肯定會逛過商場噶啦，中海嘅環宇城啦，同埋華發商都啦，仲有我哋圓明新園啦，都係一個旅遊嘅地標點嚟嘅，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地方啦。咁中意逛商場嘅咧，咁我哋囊括咗好多商場，頭先講嘅澳園廣場亦都係喺呢度，所以咧係十分之旺嘅一個大地段。咁頭先講到啦，佢位於一個坦洲同珠海嘅一個邊界啦，都屬於，但係亦都享受住呢種頂級嘅配套，所以咧去邊度都好方便，甚至話我哋30分鐘去斗門啊、金灣啊都係好正常嘅。同埋我哋去到金灣嘅機場咧，咁不久之後咧，金灣機場會升級為國際機場，咁真係去出國都好方便噶啦。咁而且我哋嘅周邊嘅一啲配套啦，除咗呢一個之外啦，我哋係坐嗰個城軌啊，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廣州啊、深圳啊。咁我哋翻去香港都好方便嘅，因為我哋嚟緊吉大非常之近。咁吉大嗰邊咧有一個九州港啦，我哋香港朋友咧坐船啦，翻過去就非常之方便啦，就可以翻到去中港城嗰邊啦。咁而且中意去澳門嘅朋友啊，或者係喺澳門過關嘅朋友咧，亦都係10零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拱北口岸啦，同埋去到我哋嘅一個港珠澳大橋嘅高速口啦，都係10零分鐘嘅時間。所以咧，佢成個地區嚟講咧非常之方便。而且我哋最出名嘅情侶路呢一彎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好出名嘅日月貝啊，同埋愛情郵局啊、海濱公園啊、城市陽台啊呢啲圍繞住成個區，所以點解話係一個頂級嘅配套咧？就係呢一個原因啦。咁我哋呢一邊嘅產品咧，佢嘅單位咧有69個方啦，同埋89個方，以及係101個方嘅，分別係2房單位、3房單位同埋一個4房單位。咁2房單位喺珠海嚟講咧係非常之稀缺性嘅一個產品嚟嘅。咁咁啱我哋呢度珠海嘅新香洲嘅核心片區咧都有呢個稀缺性嘅2房單位，我哋即刻上去睇睇。
OK，咁我哋嚟上到嚟單位啦。首先睇下69個方嘅2房2廳1衛嘅單位啦，呢個稀缺性嘅戶型啦。咁講翻佢呢度嘅物業咧係萬科物業嚟嘅，咁而且佢呢度嘅均價咧係18000到19000，咁之前係絕對唔會有呢個價嘅，而且喺新香洲呢個片區咧，佢均價都係2萬幾往上噶啦。咁有呢個價真係已經非常之差咗好多噶啦，1/2。接近有200萬左右嘅成本差，所以咧揀呢度咧真係一個超級高嘅性價比。咁我哋而家咧有一個交標啦，同埋一個創意樣板間啦。咁我哋鏡頭睇一眼，撈入去睇睇佢嘅之後擺滿家私家電咧。咁佢頭先講到佢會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啊嘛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個樣啦。但係為咗更加直觀咧，我哋過嚟睇翻一個交標嘅交樓標準啦。咁就係呢邊呢個單位啦，咁佢可以感受到佢嘅光線咧非常之充足。咁入門咧就係一個廚房啦，做咗一個 U 字型嘅。咁2房單位嚟講咧，一家大細啊，其實2-3個人都 OK 嘅，去使用呢一個廚房嘅話，3件套全部都同我哋做好賣噶啦，仲有消毒碗櫃都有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比較大嘅雙開門嘅雪櫃位啦，都係預留咗俾我哋嘅。咁入門咧係講翻個大門係一個指紋嘅密碼鎖啦。唔係我屋企開唔到我。咁呢一個門咧亦都係非常之重工嘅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佢呢一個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鞋櫃可以做到呢種品質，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。而且佢嘅過廊咧非常之大啊，做好個鞋櫃之餘咧，可以同時企3個人都 OK 嘅。咁我哋頭先話睇交標啦，就睇咩咧？睇佢天花，天花同我哋做好賣噶啦，同埋佢呢一個客廳嘅天花咧，亦都同我哋做好咗一個吊頂嘅一個設計啦。咁其實好少樓盤會同我哋做好一個造型天花嘅，多數都係做個雙眼皮就算噶啦。不過我哋呢度咧，其實係冇嗰個中央空調或者係新風系統嘅，所以佢送嘅咧都係送呢種噶咋。頭先講到加6888咧，送全屋家私電器啊嘛，咁家私都送，電器都送，咁但係電器咧就係呢種掛機嚟噶啦。咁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陽台嘅景觀啦，陽台都非常之大噶。咁然之後係對住我哋一個高速路口啦。咁買呢一邊嘅邊位嘅位置嘅朋友咧，可以望到好開揚嘅景觀，但係面前會有少少遮擋。咁相對嚟講咧，確實呢一個位咧就會平好多嘅。咁都係各取所需啦。咁翻到入嚟可以望到我哋嘅客廳啦，非常之大嘅。咁平時我哋睇多咗個創意樣板間啦，都係知道牆布嗰啲都唔係送嘅啦，咁都係呢啲咁樣白色嘅乳膠漆。好，咁我哋過到嚟呢邊，天花吊頂亦都係做好噶啦，呢啲走廊都會幫我哋做好嘅。咁我哋嘅2房1衛啦，1衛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設計啦，佢嘅空間亦都非常之闊落。做呢種飄窗咧，就真係好適合老人家或者係小朋友嘅。咁呢啲交樓標準啊，都係非常之高嘅，係國家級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噶啦。咁而且佢啲實門啊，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啦，亦都係送呢個空調掛機嚟嘅。咁亦都係望住一個街景嘅景觀啦，同埋飄窗咧，你可以揼咗佢。如果係唔係承重柱嘅狀況下咧，不過一般呢啲下邊咧都係會掛空調嘅掛機嚟嘅，所以咧基本上係咁大下噶啦。咁我哋翻到我哋嘅主人房啦。我哋嘅主人房咧，亦都可以放落一個3邊落床嘅一個位置啦。咁係再做多個衣櫃啦，其實都好夠用噶啦。就連我哋嘅主人房都仲好賣呢種造型嘅天花啦。咁對於其他嘅樓盤嚟講，真係好少見有會幫你做好埋天花啦，亦都係望一個街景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69個方嘅稀缺嘅2房單位啦。咁我哋再去睇睇88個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
Hello，咁我哋而家咧嚟睇呢一個89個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啦。咁我哋頭先咧睇咗佢嘅交付嘅標準啦，咁我哋再睇翻佢創意樣板間，即係擺好家私嘅樣，等大家有一個實感去知道買幾大嘅家私啊，佢嘅空間感。好，咁我哋入嚟睇下先。咁頭先都睇過啦，我哋嘅鞋櫃咧係同我哋 set 好賣嘅，所以咧呢一個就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啦。咁天花吊頂頭先都講到啦，咁創意樣板間一般咧會整得比較靚，所以佢呢啲牆布咧都係做好嘅。但係我哋實質交標咧頭先講到係白色嘅乳膠漆嚟嘅，所以千祈唔好混淆咗啊。咁嚟到我哋入嚟咧就係一個廚房啦。咁廚房咧，亦都同我哋預留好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啦，亦都可以同時企落2到3個人咁樣啦。咁亦都係呢啲都係一個交標啦，有明窗嘅。咁出到嚟咧，挨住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餐廳旁邊做咗一個餐邊櫃嘅位置啦。咁平時我哋可以改成放咖啡啊 OK 嘅，好似佢咁樣擺自己啲靚酒珍藏喺度都 OK 嘅。咁就會比較近好多啦，離住我哋嘅廚房啦，就使用起身非常之好用啦。咁而且佢嘅位置咧非常之闊落嘅。咁翻到嚟睇我哋嘅呢一個客廳咧，亦都非常之闊落吓，亦都可以係坐喺呢度望一個園林嘅景觀啦。咁呢度咧係冇做電視背景嘅，咁亦都係一個白牆嘅交付標準啦。陽台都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嘅呢個陽台咧，交標係冇呢啲嘅，但係我哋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設計啦。咁因為我哋呢邊唔靠海邊啦，所以其實望園林都好舒服噶啦。而且佢唔靠海邊，佢嘅唔會有做呢種木櫃咧，唔驚有嗰種海風會侵蝕呢一啲木櫃，又或者會有發毛，所以喺呢邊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嘅。咁翻到入嚟，我哋休息區呢邊睇下。嗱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啦。頭先講到係3房2廳2衛，咁客位咧做好咗一個乾濕分離，但係少咗一個飄窗嘅位置。但係我哋嘅房間咧都係有飄窗嘅，咁佢咧就利用咗個飄窗位啦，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，咁樣就會顯得成個空間比較大。你睇我哋成個學習區啊，有成米幾長噶，咁成個空間喺度反筋斗都 OK 啊，所以小朋友我覺得都係需要比較大嘅空間啦。咁做榻榻米嘅話咧，好多人都擔心我哋住海邊啊，會有會發毛啊。喺珠海嚟講呢啲天氣，其實我住吉大嗰邊好近海，其實都唔會發毛嘅，只要定時去清潔啊，同埋保持一個乾燥嘅狀態啊，平時嘅空調啊抽濕下，其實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嘅。OK， 咁我哋再睇翻呢一間房啦。呢間房咧，亦都係利用咗個飄窗做咗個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咁佢其實呢度咧係作為一個書房、客房兼容去使用嘅。咁自己平時喺呢度辦公啊、學習啊都 OK。咁呢邊咧就可以俾客人使用啦。咁3房2衛嘅單位咧，基本上就係咁樣嘅一個設計啦。睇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絕對係好大一個套廁嘅。咁可以見到呢一個非常之設計得有生活氣息啊！佢咁樣擺設，咁亦都係一個冇飄窗嘅一個狀態啦。咁翻到嚟呢邊咧，可以好可觀咁樣見到啦，做到頂嘅一個衣櫃啦，仲可以擺落一個3邊落床嘅一個1.8米嘅大床啦。咁亦都係有我哋嘅飄窗位啦，望一個園林嘅景觀啦，非常之開揚嘅一個景觀。咁我哋嘅空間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89個方嘅3房2衛，適合於屋企有小朋友啊，或者屋企有老人啊，咁樣可以共同去一齊住啊，咁樣一個狀態啦。咁我哋睇完呢一個比較中間位嘅積數咧，我哋再去睇一個大少少嘅101個方嘅4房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101個方嘅4房2廳2衛嘅呢個單位啦。
咁入到嚟咧，可以見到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客位啦，係做到我哋嘅更衣室分離嘅。咁非常之好用嘅，我覺得就係呢個洗手盆佢外置啦，咁一家大細唔會爭住利用啦，可以分開利用。而且佢旁邊咧就係我哋嘅呢個長輩房啦。咁每一間房都同我哋做到一個飄窗嘅設計力，亦都係利用咗呢個飄窗嘅位置咧，顯得成個空間更加大。咁其實我哋將開發商贈送嘅飄窗嘅位置所利用起身咧，可以增大我哋嘅實用率啦，成個空間會更加實用嘅。咁同埋我哋嘅呢度比較近我哋嘅客位啦，所以咧呢個一般都係長輩房嚟嘅，而且夠晒大噶啦。就算唔係做呢一種米2啊、米5嘅床咧，我哋做擺翻落一張米8嘅床，完全夠用。咁呢邊咧擺翻我哋嘅衣櫃啊，同埋呢邊都仲可以做埋個書台啦。對於我哋嘅長輩嚟講咧，非常之實用，亦都非常之好用嘅。咁我哋翻出嚟睇下。咁頭先都講到呢個鞋櫃啊，都係一個膠標啦，同埋牆布都唔係呢啲咁樣嘅硬包啊，都唔係一個膠標嚟嘅，為咗好睇嘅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參照下佢嘅一個裝修設計啦。咁可以望到我哋嘅客餐廳一體一個大環廳嘅一個設計啦。咁亦都係非常之近住我哋嘅廚房，而且佢嘅飄窗呢個位咧，咁如果我哋真係好多人啊，一家大細啊，成個家族嚟聚餐咧，呢度咧可以擺落非常之大嘅位置，甚至係呢邊咧都可以利用上嘅。而且個飄窗位咧非常之大啊，佢呢度托出嚟咧，咁樣可以利用上嘅話，我哋真係成個家族喺呢度用餐都好 OK 嘅。而且佢嘅廚房亦都係非常之大㗎，同我哋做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預留嘅冰箱位啦，非常之大啦，呢度都唔止1米噶啦呢度。咁呢度可以同時企落3、4個人啦，一家大細成個家族一齊喺度煮飯啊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3件套啊、消毒碗櫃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標配，亦都係有明窗嘅。咁廚房咧一定要有窗，同埋廁所亦都一定要有明窗嘅。好，咁我哋睇翻我哋嘅客廳大環廳嘅設計。咁佢呢一個咧十分之大，101個方咧，佢有成4米長嘅。咁我哋嘅陽台亦都係啦。咁呢個咧就唔係一個膠標嚟嘅，到時咧就係一個陽台嘅交付啦。咁我哋係側睇一個園林嘅景觀啦，面前嘅樓咧有遮擋，所以咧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一個低樓層。佢嘅均價咧18000，我覺得可能可以落少少嘅，佢就會平好多啦。佢低樓層同埋佢嘅呢一個有遮擋嘅，所以佢嘅總價嚟講，如果唔在意景觀嘅話咧，可以再落少少嘅。咁我哋再睇下呢間房，呢間房咧亦都係一個兒童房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做翻客房又 OK 啦，食嘅個空間都係好大，真係好聰明，利用上呢一個飄窗嘅空間咧。咁佢呢一度有成10幾，差唔多20個方咁大噶啦。OK，咁我哋再睇翻呢一個房，一共係有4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咧比較設計得比較童趣啦。咁如果小朋友都未大個咧，可以將呢一間房空出嚟，做一個兒童嘅玩樂區，就放個地氈啊，做下呢啲咁嘅畫板啊，就已經係非常之實用噶啦。咁亦都係呢邊咧望一個園林嘅景觀啦，咁就唔打開俾大家睇啦。咁呢邊咧全部都係要用到掛機噶啦。如果想用中央空調咧，就要自己拆過個吊頂啊，重新去安裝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大套間嘅套廁。咁呢邊咧仲預留咗一個飄窗位，非常之好用。飄窗位咧坐住沖涼又得，企住沖涼都 OK 嘅。咁咧呢種玻璃咧往外推啦，佢安全係數會高好多啦。同埋我哋嘅衣櫃咧，呢個震心咧佢唔止600，所以佢呢度咧望起身會比較窄。其實佢嘅衣櫃做得太大啦，一般嚟講600已經啱晒夠用噶啦，佢可能做到800咁樣，所以佢呢一個角度會覺得比較窄。實質上佢可以放落一個3邊落床嘅1.8米嘅大床啦。咁亦都係我哋嘅飄窗位啦，佢呢個做咗一個凹位出嚟，個腳好放啲，所以咧其實佢成個空間真係好大噶。
只不過你放滿家具之後，你可能會覺得望到有少少窄啦，亦都係望一個園林嘅景觀啦。咁我哋頭先咧睇到嘅3個單位咧，一個68、9個160，一個係69個方嘅一個單位啦，一個係89，一個係101嘅方。咁我哋坐低再慢慢講先。嗱，咁我哋頭先睇嘅3個單位啦，一個69個方嘅，一個89個方嘅，同埋呢一個101個方嘅單位啦，佢嘅均價咧係去到18000到19000之間嘅。咁好似我哋而家呢一個單位咧，有遮擋嘅情況下咧，佢嘅單價咧可以落嚟嘅，亦都可以爭取到優惠。咁佢呢度嘅活動咧係加6888，就送我哋全屋嘅家私電器，係家私同埋電器係送全屋嘅。咁而且佢呢度嘅首期咧係5萬蚊嘅首期，帶埋精裝咯。咁係一個現樓嘅狀態，呢邊嘅物業咧係萬科物業嘅。咁頭先都了解到佢呢邊嘅周邊配套嘅問題啦。如果你對呢啲單位有興趣咧，可以加我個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， 我可以將啲詳細嘅資料或者係詳細嘅價格 send 俾你嘅。咁以上咧就係我哋今期嘅內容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係 Helly，我哋下期再見。